哎喲，肥到咁，唔得，我今次一定要下定決心成功減肥。從今日起唔食晚餐啊！雖然係要減肥，但係學大家話齋，早餐一定要食得好，佔有營養；午餐一定要食得飽，唔係邊度有嚟做工。晚餐都冇可能乜都唔食嘅。又肥佬咗，哎呀，我睇到係運動比較實際啦。咁要買啲運動着嘅衫先得喎。搞掂，咁等到咗先去運動啦。又肥佬咗，買件 small size 嘅衫激勵自己減肥啦。又肥佬咗，哇，終於瘦咗0.2kg，好好獎勵自己一餐先。又肥佬咗，點解減肥咁艱難嘅？肥友，你究竟點樣離開我？哎呀，早啲發現到啦，咪唔使咁辛苦咯。佢哋嘅 Bye Bye Fat Treatment 會用瘦身精華幫助你分解脂肪，然後就用紅外線爆脂儀器幫助你 burn fat，最後就瞓喺個太空船入邊，20分鐘就可以消耗2400卡路里，提高你嘅新陳代謝。Literally 瞓住就可以瘦，做多幾次呢個 Bye Bye Fat Treatment，唔止可以減輕體重，仲可以讓我哋嘅 body shape 更加 firm 添。下半身肥胖嘅朋友們，如果你想要輕鬆減肥減肚腩，呢度有好消息要俾你哋，第一次體驗 Dora 嘅 Bye Bye Fat Treatment 係免費噶，仲免費送埋瘦身產品俾你添，快啲把握機會啊！送完就冇噶啦，快啲去體驗 Free Trial 啦，減肥唔再咁艱難啦，大家一齊 Bye Bye Fat 啦！